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近來聽阿龍先生講佢世事俾我聽，佢成日講阿嫲喺香港嗰時帶啲麵包皮翻去俾佢。我問麵包皮點樣帶啊？佢話曬乾咗，入起一大袋拎翻去俾佢哋。咁我問佢你點食啊？佢話我嚟煮糖水咯。阿媽廚房。我好細個嗰時咧，就見到專賣奶茶、三文治嗰大排檔咧，復工嗰時咧，晚晚咧都有人去問有冇啲麵包皮，通常都唔使錢，俾一大袋。諗起麵包皮，我媽都煮過俾我食嘅，大嚿下都好。但係近來攞麵包皮就比較上係艱難，終於托上堂，我揾到翻嚟啦，自家做嘅麵包啊，好靚嘅呢啲麵包，唔好睇少啊。咁啊好啦，我哋啲麵包皮點樣樣啦？咁冇理由一條條噶嘛，咁我哋咧搣斷佢。片糖有好多種嘅，有啲係黑色，有啲係呢個金黃色嘅。咁啊，隨你哋喜歡買咩色。薑唔係咁大嚿喎，我驚你喉嚨痛，一片得噶啦。搣碎啲麵包皮先。如果你話想靚啊，咪切咯，唔搣咯。但係有大有細，一出嚟睇下個效果。煮麵包皮有人用砂糖、冰糖或者片糖，因為片糖係比較上係潤啲，膚痕癢或者皮膚有時中藥啊，有時都會落啲片糖，唔係話等佢好飲啲啊，而係咧佢有個作用，個人潤啲。冬天我哋都用片糖嚟沖涼，等啲皮膚冇咁乾啊，冇痕啊。片糖個作用咧比冰糖嚟講大少少嘅。首先係落片薑、落片糖落去一齊，等佢融化。個片糖融化晒，加咗麵包皮落去，熄火，佢煲蓋下。呢個糖水好快嘅就係。佢已經係膨脹晒啦。如果你想咬口吸氣佢，想話腍身啲，你就浸耐啲。有啲似魚片皮係嘛？哇！食落去口感咧係好香、好滑、滑捋捋咁啊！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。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